真系苦恼，真系唔想睇住自己兄弟咁样继续落去。到底有咩方法可以帮到我嘅兄弟呢？自从佢接触奶茶嗰日开始，无论去到边，佢都要带住杯奶茶。我同佢讲唔好再饮咁多奶茶，但系佢偏偏唔听我讲，又嫌我暗沉，又嫌我烦。再咁样继续落去，真系唔系办法。到底我应该点做呢？仲记得有一次，佢趁我唔注意嘅时候，一个人偷偷地走咗去。原来系走咗去买奶茶。当我找到他的时候，见到真心疼。那一次无论多困难，一定要想个办法帮他解脱。去对不住兄弟，我解不到。我讲咗几多轮，唔好再饮奶茶咗，唔好再饮奶茶咗。真系好饮。唔好再饮咗，唔好再饮咗，唔好啊！讲咗唔好再饮啊，唔好再饮啊 ，B。我小人咯，你试下饮下睇。